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眼鏡兄弟嘅頻道啦。咁我哋基本上係主打各種比較少香港實況主做嘅遊戲啦。咁我哋呢就嚟緊計劃緊出一個系列呢，就黑街聖徒啦。咁我哋已經有第三同第四集㗎啦。咁我哋會以多人模式去同另外一位成員一齊去拍攝啦。咁其實呢個 game 主要係講緊好似惡搞版嘅 GTA 啦，相信好多人都睇過 GTA 或者聽過 GTA 呢隻 game 噶啦。咁另外我哋亦都計劃緊出另外一隻史丹利的預言，即係個英文名叫做 The Stanley Parable 啦。佢呢係一隻開放性結局嘅遊戲啦。咁佢會有好多唔同 option 選擇俾你揀啦。即係譬如可能行條路有兩間房嘅，行咗左手邊嗰道門呢，就已經轉咗結局㗎啦，右手邊又係另一個結局。咁其實我哋呢個頻道呢，主要呢就兩位成員嘅啫。咁我叫阿 Sky 啦。咁我呢就負責剪接啦，同埋參與一啲多人性可以多人合作嘅遊戲啦。咁另外一位實況主呢，就叫 Campion 啦。咁等佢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叫 Campion，咁咧我就會嚟緊咧就會同 Sky 咧就拍《黑街聖徒》，係啦，俾所有觀眾睇嘅。咁我哋呢條宣傳片咧就差唔多到呢度結束噶啦。咁咧如果咧各位觀眾有任何嘅建議或者想我哋拍嘅片咧，咁咧歡迎喺下面嗰度俾下留下 comment。同埋，如果各位觀眾你哋真係中意我哋條片嘅，咁歡迎咧你 like 同埋訂閱我哋。如果你覺得我哋啲片好差呢，咁你亦都可以反映一下嘅。咁你呢，就係需要停留喺呢一頁啦，跟住然後瘋狂撳你 F5掣，咁我哋就會睇到你嘅回應，跟住我哋呢，就我哋會作出呢個回覆啦。咁就呢條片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